好，我哋而家行下北角春秧街啊！春秧街咧，望落去咧，比以前咧乾淨好多啊，同埋冇咁濕滯滯啊。不過咧，啲攤檔好似少咗啊！呢邊咧就全部咧係鋪位嘅，好歸一啦。啲豬肉啊，嗰啲菜啊嗰啲，呢邊咧就全部攤檔嘅，係啦。但係呢攤檔咧都係賣衫啊、日用品啊嗰啲咯。但係啲衫好老土啊，唔知係大陸出口出剩㗎，係啊，啲衫好鬼老土，同埋唔平啊，咪百幾蚊啊，唔知咪港島人特別有錢咧？呢邊啊嗱，有藥房啊、豬肉啊呢一攤檔嗰啲咯。咁啊，攤檔後邊咧都有啲鋪頭嘅。攤後邊啲鋪頭。呢度啲魚皮好食嘅。而家咧好似咧好多啲家品店，我諗咧係大陸出口出唔到咧，係咁運晒過嚟香港賣啊，好多好多。嗱，都係賣衫多嘅。但係啲衫都唔係好靚，咁好貴啊！佢呢度，佢咧你比起去元朗買咧，真係爭好遠喎。就算佢啲家庭用品都係啊，譬如有啲咧，譬如元朗賣10蚊咧，佢賣15蚊嘅。係啊，可能咧港島啲人有錢。嗱，就算啲攤檔咧，有時好誇張嘅，一條好普通嘅裙啫嘛，即係差唔多同。原來可能賣幾廿蚊嘅，佢都賣百幾蚊嘅喎，真係。咁佢就係咁多攤檔又唔多咯。嗱，好似啲咁嘅鞋咧，真係多到離晒譜啊！但係咧，佢賣到成50-60蚊，咁咪15蚊都有啊！揾印尼衫啊，泰國啊，泰國衫啊。開一間街鋪啊，好大！話啲新界仔咧，真係唔止新界，講究新界都有。呢間華美達酒店喎，以前華美達好似喺灣仔嘅喎，都係呢度嘅。呢啲舊蔬菜好，唔係蔬菜都仲喺度。差唔多啦，係咁大啦，春秧街。呢就有個玩具。好似行到尾啦，行到春秧街尾啦。咁我哋行返對面睇下啲鋪頭。好啦，啲蔬菜啊、豬肉檔啊、生果檔啊，睇下佢啲價錢先。差唔多啦。其實而家喺邊度買嘢冇乜所謂嘅，都差唔多。不過香港咧就有啲地方比較貴啲咁解咯。香港島可能個運費啊。
啦，佢都差唔多。凍肉啦，凍肉先，雞扒13蚊，雞隻12蚊，雞翼咧，雞翼22蚊，貴少少啦，喺香港就得。喺香港貴少少。哇！啲陽光玫瑰真係好奇怪，可以15蚊啊，至35蚊啊，至55蚊啊，真係好誇張，我都唔知就點樣分好定唔好。但係大陸仲平，大陸4蚊5蚊1斤，而且大陸都要甜啲嘅，唔知點解。大陸陽光玫瑰提子咧甜啲嘅，香港呢啲咧淡嘅，同埋咧有少少酸嘅。唔知係咪佢製過嚟咧？因為運過嚟咧，保鮮製過咧，冇咁好食嘅。不過佢齊整啲，睇菜都擺啲菜都擺齊整啲。哇！呢個有個點心白嘅，點心白30蚊嘅啫。都 OK 嘅，中手飯加點心35蚊，係咯。有時啊，而家啲兩餸飯以外咧可以揀下喎。佢有中口飯，佢中口飯再加點心都係35蚊，好多菜檔。我唔會攞咗你。海魚。中蝦呢隻白蝦甜啲，中蝦爽啲。啊，好逼啊！一碟碟賣，哇，20蚊兩份。隔離嗰隻紅燒3蚊2份，40啊！佢定唔同嘅。2份40。我都賣豆類。以前咧，不過咧好多啲賣上海嘢嘅，而家都少咗啦。係咯，得翻啲細細檔啲。以前好多檔嘅賣上海嘢，賣雪菜啊嗰啲咧，好多嘅。係咯，賣絲冚。青口，係咯，呢啲啊賣上海嘢喺度，得半個鋪位喺度。另外半個係賣魚類。呢個啦，有一細細鋪頭賣啲上海嘢。哇！佳寶順治，哇！22蚊。係啊。但係琴日買一包唔甜嘅，喺佳寶買一包呢個洋葱提子唔甜嘅。所以咧，翻去大陸咧食菜啊、食生果啊，盡量食。我唔知點解翻去中國大陸啲菜都特別好食嘅，豆類啦、豆腐啦、豆腐啦、生果啦、菜啦，特別好食嘅。但係咧啲雞啊、鴨啊咧就唔好食啦，呢度。打邊爐嘅朋友，快啲過嚟幫襯下啊！喂，快啲過嚟睇下我哋嘅山黃雞、特級清遠雞同埋竹絲雞，全部都係即日屠宰、即日送港，保證新鮮。好啦，拜拜啦，真係。